唔該晒 Andy 好介紹啊！咁踏入夏天咧，周圍都好多蚊蟲噶，咁好多人咧都喺屋企咧點蚊香噶。咁除咗要注意火災嘅發生啦，咁仲有好多嘢需要注意嘅喎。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到香港中文大學生物化學系副教授陳景明上嚟同我哋講解一下㗎。陳教授，我想請問下，而家市面上啊，我哋喺市場上面揾到一啲滅蚊嘅產品，通常係啲咩形式，同埋個功能上面有啲咩作用嘅咧？其實主要咧都係含有呢個殺蟲劑，叫做菊之類嘅殺蟲劑。咁可能係一啲蚊香啊，或者呢一啲嘅液體啦，或者係一啲餅狀咁嘅東西啦，都係一係燃點佢啦，或者係用一個發熱線啦，即係譬如插落個電插蘇度啦，咁啊加熱咁令到佢揮發咧去空中，咁然之後去殺蚊嘅。功能都係差唔多嘅啫。基本上係一樣啊，都係用一啲叫做相對嚟比較即係對人體冇咁有害嘅殺蟲劑啦，咁啊叫做菊之類，咁呢個叫第四類嘅殺蟲劑，就對人比較安全嘅。陳教授啊，其實蚊香主要成分係啲乜嘢㗎？除咗頭先我講嘅菊之類嘅化學物質之外咧，呢啲係殺蟲劑啦。咁佢最重要咧就係其實係個底質，你見到都有唔同嘅物料你溝咗入去，咁好多時候嗰啲底質咧就反而會有一定嘅毒性嘅。譬如比較多人研究嘅一隻叫做 PBO 嘅一啲底質啦，呢啲化學物質咧可能會影響到個肝，即係正常嘅一啲嘅防毒嘅機制嘅。喂，嗱，你講到呢一度我又奇怪，影響個肝，我又冇吞又冇食，佢點會走到個肝度咧？大家都知道你一燃點個蚊香嘅時候，你咪見到好多煙嘅。係啊。咁其實嗰啲煙就即係等於我哋食煙嗰啲煙，都係一啲嘅好細嘅微粒，呢粒子咧穿過個鼻孔入到個肺裏邊咧，咁就會喺個肺泡裏邊入到啲細胞度啦，就俾呢個血管嘅微絲管吸收，咁仲入到身體裏邊嘅。咁所以都有一定嘅危險性嘅，大家要注意下呢啲唔同嘅底質。有殘留嘅咯。會殘留嘅，同埋最重要嘅咧就係有時你又唔知道嗰個產品佢點樣生產啦，可能會溝咗第二啲嘢落去都唔知道啦。譬如以前試過咧，就即係最近都試過啦，有啲溝咗一啲嘅禁藥啊、重丁位係另外一種比較危險性高啲，或者對環境破壞得比較多嘅一啲嘅殺蟲劑啦。亦都有一啲你唔知道佢嘅底質係用啲咩嘢造成嘅，咁所以啲粗製濫造嘅蚊香啊，大家咧就要小心提防，就唔好購買。嗱，你講個提防咧就好得意嘅，小環有個而家就係天氣咧，知啦，天氣熱啊，佢有個壞習慣啊，唔好話壞習慣都係好習慣。一即係拍完嘢咧，好熱啊，翻到屋企咧即刻開大冷氣，佢又住喺半山喎，好多蚊。大王你真係了解我啊！係啊，咁佢喺屋企開住個蚊香喺度點，然後閂曬間屋，然後點冷氣，或者開冷氣，咁樣危。唔係呢種情況咧，通常咧好多香港人都會做啊。其實最正確嘅方法咧，就應該係點少啲蚊香嘅。咁當然你可以譬如頭1個鐘頭點一點蚊香去除一啲蚊啦，但係其實除蚊最後個方法咧，其實就好怕。即係用呢個蚊拍去拍，可能都仲有效。咁當然啦，最有效嘅方法就係要防止個蚊源啦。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即係防止蚊患咧，就應該喺戶外嗰啲蚊源啊，甚至乎戶內可能啲花盆嘅積水嗰啲蚊源咧，要清除咗佢。咁咧先至係最正本清源嘅做法。咁小華應該喺半山搬落山腳啦，係咪？係啦，陳教授啊，買蚊香嗰陣要注意啲乜嘢啊？買蚊香嘅時候咧，注意嗰個招牌啦。咁譬如用開一啲信譽有保證㗎啦，嗰個規管係有經過化驗㗎啦。嗰個規管係比較嚴謹嘅一啲嘅蚊香嘅牌子啦。咁另外要注意咧，其實每一種蚊香咧，佢都有一個警告嘅字樣喺度嘅。佢提出，即係佢會講出佢嗰個成分、嗰個底質會用啲咩。譬如呢一個亦都提過，佢話佢呢隻物質咧可能係會致癌。咁變咗大家用嘅時候咧要小心選擇，同埋咧唔需要咧就唔好用咁多啦。你想講呢啲咧就一餅餅嗰啲蚊香啊，其他啲液體蚊香啊，或者其他電蚊香，咪都一樣咁嘅做法咧？係啊，佢都會有，佢一定要靠個底質嚟將佢揮發出嚟噶嘛。然之後帶嗰個嘅菊之類嘅殺蟲劑入去嗰個地方去殺蚊。咁講到液體嗰啲咁嘅蚊香咧，我又見到有啲咧個濃度亦件都唔同嘅，係咪又有分別？係會嘅，你有時要注意嗱，可能佢配合嗱，因為佢係要配合一個電熱器係將佢去揮發噶嘛。係。咁要睇翻佢嗰個嘅電嘅產品。佢係用邊一種嘅電量，用幾多個火數去將呢啲嘅蚊香揮發出嚟，所以佢配有嘅濃度都有配合嘅，冇錯啦。唔該晒陳教授。好啦，等我預告下聽日嘅節目內容啦。大王，你係嘗盡珍饈百味啊！咁用碳鹽同埋碳糖做嘅美食，你係試過未呢？哦，咁啊未食過噃。咁啊，等阿冠峰同埋阿志文聽日帶你去試食啊。咁你有食過南瓜未啊？咁我未喎，咁大個女都未食過。係，聽日介紹下南瓜甜品。今日多謝晒陳教授，多謝晒你。喺聽日同一時間，我哋都市閒情再見啦，一齊講拜拜啦，好嘛？拜拜。